咁首先咧，我想從呢一個音色用聲嘅音色上面去講講啊。其實咧，你會聽到 Gareth T 咧，佢唱歌咧把聲係比較氣聲比較多嘅。咁呢個係第一個特性啦。咁同埋佢唱歌嘅時候用嘅氣唔算話特別多。咁咧，同埋佢唱歌嘅時候咧，佢成個即係唱嘅時候嘅音色，成個共鳴啊，個 projection 啊，其實只係攞咗大概係個頭嘅啫，即係比較用一個輕啲弱啲嘅感覺啦，去襯翻呢首歌啦。咁呢首歌係佢自己作曲嘅，咁我相信呢個亦都係佢自己唱歌本身嘅特性啦，同埋佢去寫呢首歌唱佢演繹嘅時候佢嘅決定啦。即係因為有啲歌手唱歌會把聲會攞得比較盡啲嘅，咁啊其實呢個就係啲人成日俗語講話唱功好啲啊咩咁樣。但係我諗可能阿 Gareth T 有少少佢係自己有拿捏過就佢覺得呢一種感覺咧係去唱佢呢首自己嘅原創作品係會比較合適。咁所以咧，我就覺得咧，佢就用嘅聲係比較弱少少嘅，咁所以咧會有少少音準問題嘅。咁當然啦，你 CD 版係唔會聽到係執咗噶嘛。咁咧，但係咧現場唱嘅時候就會有一個問題，就係佢用氣用得唔係特別足，所以咧佢把聲唔係去得特別深嘅，即係唔係特別 deep 嘅，比較 shallow 一啲，攞多啲係個頭聲去唱嘅 even 啲低音。咁所以聽落去個感覺溫柔啲啦，即係譬如你唱嘅時候，為何打這號碼？其實係咁樣嘅啫。但係咧，如果有啲即係可能會所謂叫唱功話好勁啊嗰啲歌手咧，就通常就係嗰把聲攞得深啲嘅，即係佢就會咁唱嘅。為何打這號碼？就會成熟啲咯。但係佢而家聽落去個聲咧，就感覺輕飄飄啲嘅感覺啦。咁呢個就係阿 Gareth T 唱嘅時候嗰個特嘅唱法上面嘅特色啦。咁呢樣嘢咧同 MC 有少少唔同嘅。MC 咧你會聽到佢唱 chorus 嗰度啦，咁MC 唱啦，咁佢咧唱嘅時候咧就比較係個聲攞得 deep 啲㗎，係咪？有沒有一絲半秒歡喜？有啲人就會話呢個係 chesty 啲咧，即係多啲嘅 chest voice 啊，胸聲啊咁樣。其實都只不過係音色上攞得去得盡啲，即係攞得深啲，即係攞多啲個身體嘅共鳴咯，即係唔係就攞個頭咯，咁就會攞多啲個身體，即係落到去心口啊，甚至去肚嘅位嘅。咁所以咧，聽佢個 projection 把聲就會深情啲啊 ，deep 啲啊，即係有種娓娓道來講古仔嘅感覺。咁呢個就係 MC 喺用聲上面就會同阿 Gareth T 有啲唔同嘅。Gareth T 係唱有沒有一絲半秒歡喜，佢攞個輕啲嘅聲嘅。咁呢個我覺得係佢就翻首歌，佢覺得咁樣唱係合適嘅演繹咯。咁當然係冇話誰對誰錯啦。咁你都可以話佢如果再要咩啲嘅，你要將個聲唱到好盡嘅。咁但係可能有時喺個歌曲嘅旋律啊嗰個 style 上面，佢可能會有個取捨喺度咯。咁所以咧呢個就係佢哋有少少唔同嘅。